媽咪應該佢有兩個字嘅。炮子。炮子啊！大笨象都冇三個字啊！大象。咁笨啊！大笨象嗰個咧長頸鹿，咁呢個咧大我識大熊貓，應該會大啊！而家有個大字嘅，呢個咧斑馬咯，你唔識斑馬？咁有個類字㗎，即係邊字？斑馬。斑馬。camel。駱駝。犀牛。河